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 Poderi Don 咩啊 Catardo 係啦，Primitivo 啦，咁就意大利酒啦，2023年啦。咁點解會介紹呢支咧？就有一個酒友喺個留言區留言，咁就話飲過幾好飲，咁叫我試下。即係我又試下睇下，我又覺得點咁，所以咧我就揾啦。咁佢喺360啦，咁啊140蚊喎兩支嚇，咁啊原價就78蚊一支咁樣。咁就我都上網睇過，即係呢個香港仲有冇其他地方買都冇喎。我上網睇唔到啦，我唔知啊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喺外國嘅網站咧，都全部都講緊賣緊84蚊一支嘅喎。咁而家360賣緊78蚊一支咧，咁就都幾抵喎，係啦。咁呢支意大利酒啦，咁IGT 啦嚇，我哋成日都叫做 IGT 啦。咁咩叫做 IGT 咧？即係冇評級，簡單嚟講最基本酒款。咁但係冇啊，即係你就算Super Toscani 嗰啲都係 IGT 嚟㗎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冇關係㗎，即係咪 IGT 究竟好唔好飲，就有時都好難講啊。咁試下啦嚇，試下啦。咁都90分嘅喎 ，James Suckling 係 James Suckling 都俾到90分嘅喎。咁就試下咯，係咪？可能好飲咧，係嘛？個顏色好靚啊！咁啊 Primitivo 即係其實喺美國就係Zinfandel 啦，係咪？咁嗱個色都好，即係點話？寶石紅啦嚇，深寶石紅啦，咁就唔淺色啦，都深㗎，即係都望唔到3隻手指㗎咁樣。咁聞下先。嗱，佢係深色嘅醬果味嘅，即係黑色嗰邊醬果味嘅。但係就唔係黑加侖子喎，反而係多啲係 plum 喎，即係黑色嘅布冧啊。黑莓啊，桑莓喎，係啦，桑莓啊，有啲果醬味咯。咁就差唔多啦，係啦。翻香嗰啲欠奉啦嚇，係啦，咁啊差唔多有啲 licorice 啦嚇，咁樣咯。咁就試下先。入口咧，嗰個西梅味幾重喎，係入口咧就西梅味重啦。咁個 after taste 都幾長喎，到而家仲喺度喎。咁個 after taste 多啲係嗰啲桑梅啊、黑莓嗰啲味多啲。咁但係入口喺個口裏邊咧就西梅味好重。咁就同埋就等下 fruit forward 啦，我哋叫做，同埋有少少嗰啲咩 dark chocolate， 即係黑朱古力啦咁樣。咁就酸度好夠啦，令到個整體咧嗰個入口咧都係好，即係都好好飲嘅。
即係即係有啲層次嘅。咁又同埋佢個單寧咧係有喺度嘅，但係唔算好強，係啦，就唔係有啲掹啦，但係又唔係好掹口。但係你話係咪好絲滑咧？又唔絲滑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唔算係做得絲滑嗰類啦。咁就但係個單寧係你飲到喺度，又佢唔算強啦，但係即係都有少少掹口咁啦嚇。咁啊中度嘅單寧咯。咁啊整體上嚟講，如果78蚊呢個 Primitivo 咧係算係幾豐富，因為即係我試過呢啲價錢嘅呢啲嘅 Primitivo 咧就係即係好簡單啊，好好稀溜溜啊，或者即係飲落去好水嘅，冇乜味道嘅，或者即係只係即係淨係得個所謂果味咁樣咯。咁啊成個酒體好簡單好薄嘅，咁但係咧佢呢一個係14度喎，唔怪之啦14度。咁成個無論係嗰個香味啊，入口個味道啊，咁係幾豐富啦，即係 after taste 又夠長啦，咁同埋 after taste 都有變化啦。咁我覺得喂 OK 喎，即係唔怪之個仔又話喂試下，佢覺得幾好飲喎，你睇下你點睇啊咁。咁我覺得好推介啊，尤其是78蚊，原價78喎嚇，值得買嚟試下。呢支真係唔錯，養得幾好嘅 Primitivo。咁唔好睇個 IGT 嚇，唔好睇個 IGT。係真係養得幾好 ，OK， 係啦，咁就唔怪之 James Suckling 都俾佢90分啦，係啦，咁啊真係冇比錯啊，即係冇乜水分啊呢個，係啦，冇水分啊呢個，真係有值90分嘅酒嚟嘅。好，咁啊今集係咁多，如果大家喜歡我頻道，可以訂閱讚好分享出去啦，同埋如果有咩酒係想我試下睇下好唔好味啊，或者你自己飲過覺得 OK 咁啊，想介紹俾我飲下，又或者係你直情都唔知好唔好味嘅，咁啊叫我試下嘅都 OK 嘅，咁我會盡量揾翻嚟喺留言區留言，我會盡量揾翻嚟同大家分享嘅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